各位街坊朋友，大家好啊！我係中山置房探長阿 Ken 啊。好多香港嘅朋友呢，想喺中山呢邊買樓置業，但係唔知點揀，買幾個屋苑究竟適唔適合自己？咁阿 Ken 今日呢，就帶大家嚟睇一下中山市展銳江月灣呢個屋苑。我會將呢個屋苑嘅好處同唔好嘅地方，佢嘅優勢同劣勢一五一十話晒俾我哋街坊朋友知。所以你睇完阿 Ken 呢條片之後呢，相信你對呢個屋苑會有一定嘅見解，屬於自己嘅一個認知。究竟呢個屋苑適唔適合你自己？首先，江月灣呢個屋苑啦，喺中山市旗江新城嘅規劃區入邊，係屬於中山北站一個 TOD 商務區嘅一個板塊，係未來中山嘅金融 IT 嘅一個核心，亦即係中山市經濟發展嘅一個引擎。咁眾所周知啦。旗江新城，好多街坊朋友會問：新城周邊會唔會好偏啊？或者周邊會唔會有待開發嘅地塊啦？其實呢個屋苑嘅特別之處啦，你可以睇到呢度車水馬龍㗎。阿 Ken 盡量大聲少少講下，因為呢度實在係太方便啦。大家見到咧，對面好多嘅以前屋苑啦，已經係起好咗㗎啦。所以你朝早起身落樓下食個通粉。中午食去茶餐廳啦，食個碟頭飯啦、叉鴨飯、燒鵝飯。下午茶去點翻個 A 餐。夜晚咧，你又可以去街邊周邊啲市場嗰度買菜啊。如果買啲本地蔬菜咧，就去周邊啲市場。遠少少咧，喺我哋屋苑前面大概1公里咧，就可以去到我哋中山嘅山姆超市啦。如果你需要買啲進口嘅食品，進口嘅一啲日用品嘅。蔬菜啊、水果啊，甚至係電器啊，你都可以去我哋山姆超市嗰度買㗎。咁山姆會員超市啦，佢斜對面就係我哋中山市嘅就係我哋中山市體育公園啦。咁週末啦，各位街坊朋友啦，又可以同屋企人去公園嗰度野餐。喺呢個屋苑行過去啦，都係幾分鐘嘅時間啫。夜晚啦，食飽飯落去散步都係 OK 嘅。呢啲配套咧，對於我哋香港街坊朋友嚟講咧，係十分之方便嘅。咁亦都會有街坊朋友會問阿 Ken 啦。咁阿 Ken 啊，咁我而家有啲頭暈身慶啊、感冒發燒呢啲，我需唔需要跑落去香港嗰邊睇病啊？其實唔需要㗎。其實嚟我哋嘅項目大概係6個紅綠燈嘅燈位。打丁咧，大概係10零分鐘嘅時間啦，就可以去到我哋中山市中醫院啦。咁中山市中醫院咧，係中山市為數不多可以用到香港長者醫療券嘅一個醫院嚟嘅，一個3甲醫院。所以咧，醫療方面咧，亦都係非常之完善嘅呢一個配套。呢個屋苑咧，阿 Ken 覺得有一個點係好正㗎。對於我哋香港朋友嚟講係非常之 nice 㗎。究竟係咩呢？就係你喺門口就有免費嘅接駁車，車你去我哋嘅接駁巴士嘅上落點啦。返香港就好方便嘅。咁究竟係點操作呢？提前半個鐘，你 scan 呢個 code，提前預約就會有免費嘅私家車同埋商務車喺屋苑門口接你去我哋嘅 Coco City。咁你可以睇返啦，呢個上車點7點半嘅一個班次最早嘅。到夜晚基本上係1個鐘一班車㗎啦，就可以去到我哋嘅九龍啦、西九龍同埋港島各個核心嘅一個站點。所以住喺呢個屋苑嘅業主呢，返香港就係點到點㗎啦，真係話都冇咁易啊，好方便㗎。啱先阿 Ken 呢已經帶各位街坊朋友去睇完周邊嘅一啲配套設施啦。咁我哋總結一下，首先第一點啦，佢喺旗江新城嘅規劃區入邊，未來嘅發展空間係非常之大嘅。第二啦，由於佢周邊一啲以前嘅市區已經起好㗎啦，周邊嘅街鋪都開晒㗎啦，而且前面咧又係山姆，旁邊又係體育公園，飲飲食食啊、行公園啊、衣食住行啊，基本上係問題不大嘅。第三咧就係佢呢度有免費接駁嘅私家車，車我哋香港嘅街坊朋友去返我哋港澳巴士嘅接駁點，基本上返香港咧就係點到點㗎啦，非常之便利嘅。咁個缺點方面咧都有2個㗎。第一點咧就係由於佢係喺旗江新城嘅規劃區入邊，咁周邊嘅配套咧兌現需要時間嘅，大概係3到5年啦。第二咧就係現時周邊咧係冇嗰啲類似於 K11啊或者太古匯呢啲大型嘅 shopping mall 嘅。如果要去呢啲類似嘅 shopping mall 咧，好似中山嘅富日城 Top Park 啊、Coco City 啊、萬文匯啊、上城四季公園啊呢啲，開車大概係10零分鐘嘅時間，打的都係差唔多呢個時間㗎啦。所以現時如果需要呢啲配套，
即係入到嚟需要呢啲配套嘅街坊朋友呢，你要考慮一下啦。咁而家事不宜遲，阿 Ken 呢就帶你哋入去睇下小區屋苑入邊嘅園林綠化。而家阿 Ken 呢入咗嚟小區屋苑入邊啦，你可以見到啦，呢個係大門口，嗱有2棵羅漢松，呢啲係唔同㗎嚇，貴嘢嚟㗎，而且有啲水景啦，同埋啲樹景啦，你可以睇到整個園林綠化呢係做得非常之好㗎，而且佢嘅維護呢，物業嗰邊嘅維護亦都係非常之用心嘅。咁我哋而家去睇翻我哋嘅物業服務中心，睇下佢究竟入邊有啲咩先。咁你可以睇到啦，一入到去呢，會俾翻我哋業主有休息嘅一個地方。咁咧會有翻一個便民服務櫃。如果譬如我哋業主要整啲咩嘢落嚟呢度問物業借就 OK 嘅啦。咁我哋而家去睇翻其他嘅架空層，睇睇有啲咩設施先。咁阿 Ken 而家咧就行喺小區入邊嘅，俾我最真實嘅感覺咧就係呢個小區嘅綠化做得好好。你睇翻呢個阿叔啦，佢啱先喺度剪緊嗰啲草嘅，定期會有物業喺度打理嘅，而且咧佢會不定時咧有啲霧氣噴咗出嚟，整體嘅感覺係比較仙氣飄飄嘅，應該明阿 Ken 個意思啦，係嘛？OK， 咁我哋而家往前行啦。其實佢嘅樓間距咧，阿 Ken 現場 feel 到咧就係會比較闊㗎。你睇翻我哋嘅架空層方面啦，佢會配備翻一啲健身設施啊，針對翻我哋中意做 gym 嘅業主啦，會有翻一啲健身器械啦。咁你睇翻個小區嘅過道同埋跑道啦，佢針對翻我哋中意跑步嘅業主，都會有一條環住小區嘅一個塑膠跑道嚟嘅。所以健身器械咧同埋健身設施係非常之充足嘅。總之呢個小區你行入嚟之後呢，真係好似行公園嗰種 feel 嘅。各位街坊朋友，我哋而家嚟到係8棟3樓118平方4房2廳2廁嘅一個示範單位。咁呢度咧你可以睇到佢係2梯4伙嘅。我而家處於呢個位置咧係左邊呢個邊位嚟嘅，所以呢個戶型嘅採光同通風都係非常之正嘅。跟住我鏡頭入翻嚟，你可以睇到咧佢呢個高定嘅裝甲門咧係交樓標準嚟㗎。整體嘅交樓質量係非常之好嘅，而且你睇翻個密碼鎖係 Simon 嘅，可以人面識別、碌卡、指紋、密碼4種方式都可以解鎖翻屋企。門後面呢個位置咧係做咗一個玄關櫃，你亦都可以做翻一個鞋櫃放喺呢度，啲鞋啊、啲臨審嘢啊、小嘅一啲飾物啊、或者鎖匙啊都可以放呢度嘅。咁入翻嚟門口呢度正對住咧，就係一個玄關嘅位置。咁入門口唔需要對住嗰個客廳同餐廳。風水學上面咧，呢度有少少嘅一個考究。咁我哋睇翻餐廳同廚房嘅呢一個位置，睇翻廚房先。你可以睇到啦，廚房其實佢係用 U 型嘅設計。你睇我伸直啦，已經係好闊㗎，而且阿 Ken 從業地產咁耐，係未見過一個廚房佢個窗有咁大個㗎，做到佢嘅通風同採光會比其他屋苑會好。佢嘅大細咧係相當於 double 咗人哋嘅。窗下面咧你可以見到佢有2個洗手池係分開設計嘅，咁樣清洗起身咧就可以分區清洗啦，乾淨又衛生，而且全部同你做埋一個擋水條嘅，咁你就唔需要擔心啲水會濺落地下嗰度啊嘛。上面咧個吊櫃嘅空間重心係絕對夠噶，而且都係交到邊咗嚟嘅。你放翻啲湯料啊，都係冇問題噶。而且咧，廚房嘅3件套方面，全部都係我哋交到標準，都係用翻我哋嘅廣華紫荊啊，或者老闆都係國內一線嘅一個品牌嚟嘅。你可以睇到啦，而且左手邊呢邊咧，同你預留咗一個冰箱位，係雙門冰箱嘅位置，而且個大細，阿 Ken 咧平時就好中意煮飯嘅，呢個空間係好舒服，我真係好中意呢個空間噶。唔單止一個人可以操作啊，3到4個人同時喺呢個廚房度操作都係完全冇問題噶。咁廚房睇完啦，我哋睇翻個餐廳位置啦。示範單位呢度咧係做咗張長台嘅，其實你中意圓台咧都係冇問題噶，而且放長台又好，圓台又好，4到6個人同時喺呢度就餐咧，空間上係唔會覺得局
局促嘅，空間上面係夠嘅，可以好似呢個示範單位咁掛翻幅畫或者掛個工藝品上去。整體餐廳嘅 level 咧提升咗幾個檔次嘅。餐廳對出嚟呢埲牆咧，目前係吉咗㗎，你都可以做翻一個收納櫃啦，做個酒櫃放翻啲飾品啊、工藝品啊喺呢度，放下啲嬸嬸嘢啊，總之又多咗一個收納空間啦。咁你睇翻我哋客廳嘅呢個位置啦，118平方，其實做3.8米嘅開間咧係好難得㗎。我攤咗喺度，哇！你睇下係好舒服㗎，而且嗱你可以睇到佢係冇電視㗎。咁阿 Ken 咧亦都有個少少嘅靈感啦。我攤住喺度，上面呢度裝一個投影儀，對住過去，屋企就會一個私人影院啦。使咩出去睇電影啊？屋企就搞掂啦。所以咧，118平方3.8米嘅開間，你可以睇到非常之難得。我哋睇翻個陽台先，哇！真係好重㗎呢度門，你睇下，佢嘅質量係好正嘅，呢個膠標絕對係 OK 嘅，而且同你做咗雙層嘅隔音玻璃，屋企係非常之安靜嘅。呢個要俾個拉佢，真係俾個拉佢。哇！你喺香港有冇見到咁長嘅騎樓㗎？你睇睇呢個空間，呢個長度佢夠闊之餘咧，佢又夠長喎。而且你睇翻出邊整個景咧，係對住翻我哋成個小區嘅園林㗎。小區園林咧，基本上就該俾到你嘅嘢都俾到啦。棵樹咧比較密嘅，所以就不得不失，還算 OK 嚇。咁我哋睇翻呢個位置啦，入水、下水同埋插座全部配埋俾你。洗衣機係放呢度，上面呢個位置咧，你都可以放個吊櫃，洗衣粉啊、洗衣液啊，包括啲淋嬸嘢啊，都可以掉埋喺度噶啦，又多一個收納空間。咁我哋而家睇翻嘅就係第一個房間，我哋呢個客房嘅位置。OK， 咁就1.5米床，放2個稍微細少少嘅床頭櫃，加個衣櫃，空間上係足嘅。咁基本上配齊嘅嘢俾你之後咧，都可以做到3邊落床，就係冇問題噶啦。客房你都唔可以要求佢非常之大。OK， 我哋睇翻公共衛生間呢度先啦嚇。首先入翻嚟個淋浴房呢度啦，其實呢個空間咧唔算話特別大啦，老老實實嚇。但係咧呢度都有翻一個窗啦。咁開完個窗之後咧，個衛生間就比較通風，就唔會潮濕啦。而且你睇翻佢嘅交路標準呢度啦 Hankers 啲嘅包樓標準嚟嘅，所以都係一線嘅品牌嚟㗎啦。有個唔係幾好嘅地方咧，就係其實呢個空間咧，I Ken 覺得係稍為有少少浪費，而且呢度冇同你配一個插座㗎。應該呢度交路標準咧要同你配翻個插座。咁有呢個插座咧，你就可以換一個電動馬桶啦，係咪先？鏡櫃方面咧，其實都係交路標準嚟㗎。後面咧，你可以放翻一啲漱口水啊、化妝品啊、牙膏、牙刷啊、風筒啊，都係冇問題嘅。咁跟住阿 Ken 嘅鏡頭，我哋去睇翻我哋嘅第二個房間。呢個房間嘅特點咧，就係第一，你可以發現佢嘅窗又係特別大㗎，而且個整體嘅空間上面係 OK 嘅，採光通風係冇問題嘅。放張床之餘啦，再加個書台，仲有空間其實可以俾埋你配翻一個衣櫃都係冇問題嘅，空間上係足夠用㗎啦。咁跟住阿 Ken 嘅鏡頭啦，我哋嚟睇翻第三個房間。呢個房間咧就係陽改房嘅，即係陽台改建嘅一個房間。所以呢個面積段咧係買一半送一半嘅。基本嘅窗咧都會同你配埋俾你㗎啦。呢個戶型即係啲窗特別大嘅，你可以發現佢每個窗都特別大嘅。其實呢一點咧，阿 Ken 係好中意嘅。我相信屏幕前嘅街坊朋友咧都好 buy 呢一點嘅。你可以睇到啦，佢整個空間都係嘅，放張床，放個書台，放個衣櫃，整體完全係夠用嘅，而且可能有少少突添。我哋而家嚟睇翻主人房嗱，主人房咧係大套間嘅。咁首先睇翻個衞生間啦，淋浴房呢度咧都係嘅，交路標準同前面一模一樣嘅，而且特點係咩咧？佢有2個窗㗎，你可以睇翻個窗開完之後咧，好通風，真係好舒服㗎，住喺呢度。我哋關翻個窗先嚇。好啦，我哋睇翻呢度嗱，
原來唔係啊，原來係阿 Ken 錯咗啊，唔可以發生嘅問題啊！佢主人房呢度會同你配翻一個插座㗎，咁有呢個插座之後咧，你就可以換翻個電動馬桶啊嘛，甚至乎手機要充電啊，都係冇問題嘅。多個插座，多種功能。吊櫃呢邊咧，鏡櫃呢邊咧，唔好意思講錯啊，鏡櫃呢邊咧係比較大嘅，比公衞嗰邊要更大少少，可以放啲臨審嘢，就唔會搞到個洗手台啊垃圾雜啊嘛，比較乾淨又衞生。睇翻主人房空間方面，呢個飄窗位咧，同你剝咗佢，剝晒個飄窗位咧，你就可以做到一個270度嘅全景觀啦，直接睇住我哋成個小區園林。主人房嘅景觀咧係直面我哋成個小區嘅園林㗎。啱先都講到啦，270度嘅採光面，其實喺中山其他屋苑嚟講咧係好少有呢種設計嘅，而且所以咧佢嘅通風同採光會優於其他屋苑嘅。咁呢邊咧你可以睇到做翻一個梳妝台啦，咁對面放張大床，放2個床頭櫃。呢度咧我哋做翻一個衣櫃。其實主人房咧唔大唔細，非常之實用。重點係咧，佢有270度嘅一個採光面啊！我哋而家啱先睇緊嘅呢個118平方嘅呢個單位咧，total 總價大概係140到150之間，特價單位咧130起，而且而家限時有88000嘅家電禮包贈送翻俾我哋嘅香港街坊朋友嘅，而且呢度咧可以做低首付，唔使10萬就可以上車㗎啦。佢嘅呢間屋嘅優勢咧，就係第一，佢嘅窗，你會發現佢係好大又多，所以整間屋企咧，佢嘅通風同採光會非常之好。第二件咧就係佢可以做低首付，10萬蚊唔使就可以上車啦。唯一一個唔係幾好嘅缺點咧，就係其實佢嘅公共衛生間啦，淋浴房相對偏細少少，有少少空間有浪費，但係都瑕不掩瑜，可以接受嘅。如果各位街坊朋友對呢個單位118平方感興趣嘅，可以 call 阿 Ken 或者聯繫阿 Ken 嘅 QR code，阿 Ken 會專車接送你嚟呢度實地考察。咁如果各位街坊朋友對呢個118平方嘅單位覺得佢稍為有少少大嘅，唔需要咁大，要細少少嘅，阿 Ken 等下帶你哋去睇另外一個89平方左右嘅一個示範單位。呢個咧就係我哋屋苑樓下嘅一個入戶大堂啦。咁我哋睇翻佢呢個屋苑嘅交樓標準先。潔具咧，我哋用 Hansgrohe 嘅，咁面板咧係 Siemens 嘅。咁你睇翻佢嘅衛浴啦，同埋廚房3件套啦，都係翻老闆方太、廣華紫荊呢啲大型嘅品牌啦。重點咧，你可以睇翻佢嘅門窗啊。啱先阿 Ken 推嚟啊，真係好重嘅。你睇下啲用料係好實在㗎，而且個門窗係雙層隔音玻璃㗎，靜音性係非常之好㗎。我哋睇翻呢個屋苑咧，交樓標準係非常之高㗎。各位街坊朋友，我哋而家嚟到咧就係89平方3房2廳2廁嘅呢個示範單位，同樣嘅一層咧都係2梯4伙嘅。我哋而家嚟跟住我嘅鏡頭嚟睇下先。其實咧89平方同樣嘅交樓標準都係俾翻呢個裝甲門俾你嘅，密碼人面識別啊、指紋啊、碌卡都係冇問題嘅。唔好以為89平方咧佢就會降標喎，俾翻你嘅交樓標準俾你，都係同118平方係一模一樣嘅。但係呢個玄關位咧，老實啦，佢真係放唔到一個鞋櫃嘅。如果你要放鞋櫃嘅咧，就要放翻去出邊嘅呢個位置，亦都係一個小小嘅一個缺點啦。咁我哋入翻嚟睇翻我哋餐廳同廚房嘅呢一個位置，我哋嚟睇廚房先。OK， 廚房呢度咧會比啱先118平方嘅嗰個會細少少，但係佢應該要交俾你嘅啲吊櫃啦、3件套啦、牌子啦，全部都係一模一樣嘅。唔好以為你覺得買細咗佢就交啲唔好嘅嘢俾你，買邊度都係一樣嘅，交樓標準都係統一嘅。呢個洗手池咧都係用雙盤嘅設計，所以你清洗嗰陣時咧又可以分區啦，乾淨又衛生。但係咧就會相對嚟講比較細少少。呢度咧預留咗一個冰箱位俾你放喺呢度嘅。但係呢個廚房雖然細啊，但係佢優勢嘅點就係在於佢呢度，哇！佢啲門都好重嘅，真係實淨。俾個拉佢。呢個位置咧，門對出去呢個騎樓嘅位置係全贈送㗎。呢度係呢一個戶型嘅優勢點就係喺呢度啦。咁我哋睇翻餐廳嘅呢個位置啦，出到嚟呢度
餐廳四個人或者3個人喺呢度就餐用餐，大細方面係啱啱好嘅。而餐廳對出去嘅呢一個位置咧，如果老老實實啊，如果你裝個吊櫃咧，就闊咗少少，就比較局促少少嘅。但係你要裝咧都 OK 冇問題，但係亦都可以好似呢個示範單位咁做翻少少裝飾品啊，個 level 咧就會高翻少少啦。咁我哋睇翻我哋客廳嘅呢個位置先。咁其實啦，89平方咧，佢可以做到3.4米嘅開間。對於呢個戶型嚟講咧，係實用之餘咧，有啲多咁樣闊咗少少噶啦。佢應該要做嘅嘢都做到噶啦，所以你亦都唔可以要求佢太多嚇。咁重點咧，亦都係睇翻個陽台，哇！對門真係好重啊，嗰啲門質量真係好掂噶。陽台咧好闊好長，而且呢個位置咧，你可以放個洗衣機。上面咧亦都可以加個吊櫃嚟彌補一下客廳同埋餐廳放唔到吊櫃嘅呢個空缺。咁陽台對出去咧，你可以睇到啲綠綠油油嘅一啲樹，個人咧見到呢啲綠色嘢咧係舒服好多嘅，心情自然靚啲啦，係咪先？陽台對出去咧就睇翻我哋成個小區嘅園林。而家我哋示範單位咧係3樓，所以睇到嘅景觀咧係比較舒服嘅，比較正㗎。而且咧都係純南向嘅一個陽台。咁睇完陽台啦，跟住阿 Ken 嘅鏡頭咧，我哋去睇翻生活區方面。OK， 過嚟呢邊嚇。咁第一個咧，我就要睇翻嗰個公共衛生間啦。淋浴房呢邊咧，其實嘅空間咧都係夠嘅，同樣都會配翻一個窗俾你啦。而且有嗰句講嗰句嚇，呢個公共衛生間咧，其實你可以見到佢係相對嚟講比較細少少噶。但係咧，麻雀雖小，五臟俱全啦。基本上要俾你嘅吊櫃啦，同埋啲洗手池啦、馬桶呢啲啦，交路標準一樣都係唔會少噶。我哋睇完我哋嘅公共衛生間，我哋睇翻我哋嘅第一個房間。呢個房間咧就係陽台改建嘅，屬於陽改房，買一半送一半。大細咧只可以話係啱啱好夠用，畢竟89平方咧，你都唔可以要求佢太大啊嘛。咁我哋睇翻我哋第二個房間啦。呢個房間咧特點就係純南向，而且咧佢呢個飄窗位啊，同你剝晒佢，係咪啊先？飄窗位剝咗之後咧，個空間就大好多啦。1.5米嘅床，放個床頭櫃、書台，呢個位置再放個衣櫃。絕對可以做到3邊落床，係完全冇問題嘅。我哋嚟睇翻我哋主人房呢邊啦。咁主人房大套間嘅，首先睇睇佢嘅衛生間嘅大細先。入到嚟呢度，其實呢個淋浴房咧先係正常嘅淋浴房嚟嘅，好長好闊。咁同樣嘅都係有窗通風啊，採光係冇問題嘅。主人房嘅廁所咧就唔會潮濕啦。嗱，可以睇翻呢個咧先係標準嘅一個洗手台嚟㗎。啱先公共衛生間嗰個咧係偏細㗎嚇，老老實實。阿 Ken 咧唔會呃你㗎。咁該俾嘅嘢咧全部都可以俾到㗎啦。主人房衛生間嘅大細咧就係啱啱好嘅。我哋睇翻個生活區方面先，跟住阿 Ken 嘅鏡頭嚟呢度，同樣嘅呢個戶型咧。主人房嘅飄窗位咧，同你剝晒佢之後咧，你可以放2個床頭櫃，但係亦都係嗰句老老實實，呢個示範單位咧係放1.5米嘅床嘅啫。如果你要放1.8米嘅床咧，都係冇問題。個床頭櫃咧唔好放咁大，放細少少嘅床頭櫃就 OK 啦。而且你可以睇翻我哋嘅主人房咧，對出去都係我哋嘅小區園林，鳥語花香啦，見到啲綠油油嘅嘢啦，個人嘅心情啊都會舒服啲噶。而且你可以睇翻啦，講翻呢邊咧做翻個衣櫃都係冇問題嘅。所以89平方嘅呢個主人房咧，該俾到嘅嘢都會俾到俾你。大細適中，非常之適合你。啱先啦，我哋已經睇完89平方嘅呢一個示範單位啦。呢個單位咧 total 總價大概係110到115之間，有特價單位大概100個鬆啲就可以搞掂啦。正常首付咧大概係15、16個之間，比較易上車㗎。但係而家開發商咧有個限時嘅政策，7萬蚊可以上車㗎啦。而且咧有個限時嘅家電禮包，68000蚊係全屋家私贈送翻俾我哋嘅香港街坊嘅。如果感興趣嘅朋友，可以即刻攞起電話 call 阿 Ken 或者連繫阿 Ken 嘅 QR code
都係冇問題嘅。言歸正傳，翻嚟呢度，我哋呢個單位89平方嘅，我講翻佢嘅優勢同佢嘅劣勢先。優勢咧就係佢嘅騎樓會比較寬、比較長，而且南向嘅，而且會送翻一個細少少嘅騎樓俾你，係唔計落個單價入邊嘅。第二咧，佢嘅低首付7萬蚊可以上車。佢嘅缺點咧，就係第一，佢嘅門口啦係擺唔到鞋櫃嘅；第二啦就係佢公共衛生間稍微會細少少。如果咁多嘅街坊對呢個單位感興趣嘅，可以 call 阿 Ken 或者聯繫阿 Ken 嘅 QR code。大家咧都可以訂閱阿 Ken 嘅頻道，阿 Ken 會帶你哋一齊去測評中山其他嘅屋苑，總有一間屋苑係適合你嘅。咁阿 Ken 嘅測評咧係實實在在150好同唔好都會全盤同你講嘅，一定會有一間屋苑係適合你嘅。大家可以訂閱阿 Ken 嘅頻道。呢期節目到呢度就差唔多接近尾聲啦，我哋下一期再見，拜拜。